視劇上之後，其實都好多人問啊，會唔會有電影版啊，或者會唔會拍電視版啊咁樣？我覺得呢幾好喎。咁但係要一個好完整嘅故事，先至可以有呢個延續，因為始終呢套劇集係一個集體回憶。我哋包括台前幕後，大家都期待咗好多年。呢一班人大家熟絡咗，亦都有個角色帶落嚟，你亦都好清晰呢個角色係點樣嘅時候，咁好多嘢會更加好咯。就係嗰個感覺咯，唔會有拘謹，唔會覺得會擔心。總之你做翻自己就得啦。有一個延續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始終係大家都好中意睇嘅一套劇咯，即係不停 loop 噶嘛，啲人係不停睇可以。見翻啲舊同事真係好開心，同埋大家有翻嗰個工作嘅幹勁喺度，同埋有翻以前嗰個畫面。好難得20年後竟然再做翻同一個角色，一個好奇妙嘅一個經歷。好開心佢繼續揾我做屠方呢個角色，一個好好嘅一個回憶，同埋俾我係一份好好嘅禮物。尋秦記係俾一個比較新同埋比較重嘅角色，劇組打電話俾我，咁梗係好開心啦。咁亦都好開心啦！所有演員其實嗰時去揾佢哋，每個人都係雖然好忙，都好願意去參與呢部戲咯。咁呢個係我最欣慰嘅地方。其實真係全靠老闆，佢令到所有劇情係越嚟越豐富，越嚟越精彩。